飲茶應該先從淡味嘅開始試。點解我先頭講嘢有猶豫咧？其實就應該係呢隻蝦嘅時候咧，每一件都可以食得到嗰啲乾魚柱啊，同埋蝦乾嗰啲香味。牛雜咧就1蚊串啦，依家就梗係冇可能嘅啦。當時啊冇咁多牛腿喎，牛到貴價貨啊嘛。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係順德大良，咁今集影片咧，我哋會喺呢度開始嘅。咁而家朝頭早9點鐘未夠啊，咁梗係飲早茶先咧。我哋就喺呢個叫做黃金美食城呢度飲早茶嘅。我眼見嘅咧已經係有幾間茶樓噶啦噃。第一個咧左手邊呢邊居然新天然居啊，應該係咁講啦嚇。又往左讀嘅，咁另外咧嗰度仲有紫藥禮，咁我咧就去一間應該叫順德人家嘅茶樓嘅，喺呢度。Hello 各位，我上咗嚟茶樓呢度啦，杯已經洗好，先頭咧我喺樓下都揾咗幾耐啊嚇。咁我以為會唔會我啲資料係錯嘅？咁我第一次嚟呢個茶樓嘅，咁我知道佢哋係好大同埋都幾出名嘅。咁但係邊揾嚟揾去，我爭啲想去隔離嗰度食粥㗎啦，即係嗰啲小店嗰啲咧。後尾跟住啲街坊啊、叔叔阿姨啊，咁先知道原來哇喺呢度喎，咁大嘅喎。而家咧差唔多9點鐘啦，食客陸陸續續已經嚟嘅咯喎。咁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呢個係中餐，咁順德菜絕對唔會令你失望。不過冇理由一早食呢啲嘅，我哋嚟飲茶嘅。呢度咧就係佢哋嘅價錢啦。咁小點8蚊，最貴尾點29蚊。咁我知道咧佢哋嘅蝦餃咧係好出名嘅。咁我決定試下啦。應該咧都係食翻啲傳統啲嘅味道吧嚇。鳳爪、蝦餃啊、燒賣王啊嗰啲咯。個燒賣我自己就不是最喜歡啦，喺呢3種美食裏邊。咁我決定叫2個傳統嘅，叫一個新派嘅，多選擇啦。都係平時我哋飲茶見到嗰啲啊。咁牛肉球啦又有啦。咁我喺牛肉球咧同埋鳳爪之間咧都會糾結一下㗎。飯啦，排骨中仔飯又有啦，糯米雞又有啦。因為等陣咧可能仲會有好多美食嘅，所以呢啲都係當睇唔到啦。榴蓮飛餅又有啦，甚至乎芝士小米糕，呢個可以考慮啊。仲有 XO 醬陳村粉，咁我覺得都可以叫一份，因為呢度咧順德嘛近陳村，可以考慮。仲有流心牛角包啦、叉燒包啦、腸粉啦，一應俱全。雞仔餅都有喎，甚至乎生炒糯米飯，又或者粥。咁應該幾好吧嚇，同埋咧，如果各位觀眾喺海外翻嚟或者香港食雲吞麵，好中意喎。呢度又有雲吞麵、牛腩麵都有嘅。超點嘅價格係超點嘅價格係25蚊咋，好合理啊嗬。咁我就叫個陳村粉同埋蝦餃，以及係鳳爪嘅。最中意食嘅鹹肉粽啦，香鮮鹹肉粽啦，又或者韭菜脆薄餅。如果有小朋友嚟到咧都好嘅，脆皮黑豆薩琪瑪都有喎，各間啦。咁各位咧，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成日有機會飲茶，又或者你哋所在嘅地方飲茶咧超貴嘅，你可以試下呢個紅米腸都有。佢哋呢度原來係數碼點餐嘅，我搞幾耐先知道原來係數碼點餐。咁數碼點餐咧有好亦有唔好。好嘅地方咧就係你喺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價錢，好似我咁先頭慢慢對，而且咧佢哋呢個數碼點餐有好處嗰幅相係幾大張嚇。老實講啦，我咧都唔後生噶啦，其實有時候咧都會有老花，正常啦，過咗40歲就咁幅相夠大好啊嘛，係咪？咧有啲點心咁有冇咧？呢度都睇得到嘅。咁唔似咧，我哋翻到廣州，有時候咧點心冇喎，點解部長又要騰過嚟又話呢樣冇啊，嗰樣冇啊，幾好啊嚇！
都係叫翻陳村粉啦。不過竹篙粉都有嗱 XO 醬陳村粉23蚊，落單。我落好啦，講下我今日嚟嘅方法先。我真係揸車嚟啦嚇，喺屋企過嚟今日好順，幾乎冇塞過車。我係經芳村過嚟㗎，幾乎冇塞過車，行高速1個鐘頭都唔使就嚟到㗎啦。咁同埋呢度咧，始終唔知係近廣州，尤其是係新城區啊，各種原因啦嚇，啲路咧整得好乾淨，好企理，行得都好快。我會揀呢度嚟飲茶咧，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順德遊玩，咁啊可以嘗試住喺呢度，因為點解咧？第一，呢度去地鐵站不遠，嗱，譬如好似呢個咁嘅東樂路，又或者區榮北路，都係好近嘅啫。咁如果你想去順峰山公園都得㗎，嗱喺呢度咧過去順峰山公園，只需要揸車嘅話，轉。咁啊，估計大概10零分鐘到嗰度啦，8分鐘係咪？咁啊，最好係打車啦，8分鐘的士佬收得你幾多錢啦？甚至乎你覺得唔夠喎，我要去新基豆腐店，即係之前咧我哋去食炸豆腐嗰度咧，揸車7分鐘，嗰度食宵夜係最好嘅。再唔夠啊，我哋去到你揾唔到嘅嚇，你冇錯啦，就係清暉園啊，講極都講唔出。揸車7分鐘，咁你喺呢度咧可以住喺呢度有酒店，呢度樓上有酒店嘅。咁啊過嚟飲個早茶，然之後咧打車過去清暉園。清暉園咧就梗係多嘢玩多嘢食啦。咁至於呢度嘅酒店價格又是如何咧？等我車俾大家睇下啦。就係呢個漁初海棠酒店，就喺呢度樓上嘅。咁樣咁會帶大家去睇下附近環境嘅。呢個茶樓咧上嚟嘅時候咧就要經過呢個酒店嘅。265蚊係咪好近咧？咁啊，甚至乎如果你話想住得再好啲，全季酒店249蚊。大概咩地方？如果大家回想一下之前咧，曾經有一集影片，我哋去過大良咧村裏邊叫大圍宮嗰度食粥啊。咁啊喺呢度行就不啲啦嚇，但係過去咧都係不遠嘅。咁如果你諗住有幾日喺附近遊玩喎，咁日日飲茶好悶噶嘛，係咪先？咁喺呢度過大圍宮嗱咁嘅，揸車7分鐘1.5公里。咁如果係步行嘅話咧，其實唔係好遠嘅，22分鐘，咁啊都係可以接受到嘅範圍裏邊嘅。咁至於喺呢個時候咧，我嘅嘢食呢個蝦餃，咦咁樣嘅喎究竟食落口係點咧？我唔知啱先相信大家都知道價錢㗎啦。不過再嚟咧，連鳳爪都到埋啦。都話佢係喺後邊嗰度蒸住，即刻送上嚟嘅。咁應該佢係可以揸住塊牌去嗰度直接攞點心，因為今日得我一個人，咁啲嘢擺晒喺度，咁去攞點心就唔好啦。或者食完之後再帶大家睇，飲啖茶，食蝦餃。飲茶應該先從淡味嘅開始試。點解我先頭講嘢有猶豫咧？其實就應該係呢隻蝦餃，佢好似冇醬卜卜嗰種感覺喎。究竟係蒸得過咗火啊，抑或係師傅手勢唔好啊？有陣時應該就係咁嘅咧，唔知。咁但係我而家夾起身咧，又冇話爆啊，滴晒水出嚟嗰種感覺嘅，可能喺呢個位啊，呢個位啊。咁但係咧就起碼見到裏邊係有好多蝦，試下味道先，成粒等個口。嗱呢個蝦餃咧，我最欣賞佢咧裏邊嘅餡料，嗰啲蝦好新鮮。有細個食到嗰種蝦餃嗰啲味道，因為我係咁食蝦餃係最中意嗰種感覺嘅，嗰種好新鮮，有啲咁多肥豬肉咁啊嗰種好滿足嗰種感覺嘅咯，咧仲好彈牙添。咁至於你話咪鮮蝦，我可以保證肯定唔係啦嚇，因為整蝦餃好少會用鮮蝦，都唔會咁樣加。但係咧我話餡料係我最欣賞嘅地方咧，但係都有幾個地方係可以做得好啲啦嚇。第一，佢嘅皮咧係好厚嘅，超厚嘅。第二個咧，裏邊係有擺蔬菜，但係咧我可以保證裏邊一定唔係芹菜，因為我食唔到有芹菜嘅味。同埋流汁咯，冇話食落去爆汁嗰種感覺咯。不過咧，一切咧都喺呢個蝦餃嗰啲餡料啊、嗰啲蝦新鮮咧嚟補翻晒。確實係會爆汁嘅，幾好。嗱，另外一款點心都到埋啦 ，XO 醬陳村粉，咁啊攞個紙兜裝住，
暫時睇上去好似乾咗啲，咁但係食落係點咧？唔知道嚇。咁等我食埋兩粒蝦餃先，因為蝦餃咧食唔晒，冇辦法打包嘅。蝦餃就食過啦，接落嚟咧就開始試濃味嘅點心，咁啊梗係鳳爪啦，係咪先？我好中意食鳳爪嘅。哇，炸得好幾好喎！咁份量都唔少㗎啦，有1、2、3、4隻，因為係我自己食嘅，咁啊所以料下都冇乜所謂啦。同埋見到會有辣椒嘅呢啲，但不多咯嗬。以及下邊會有少量嘅花生啦。嗱，通常咧我哋飲茶咧，之前其實都講過好多次啊。好多時候咧，我哋唔中意食啲預製嘅。其實蝦餃咧，基本上都係嘅，我可以講係啊。今日嘅蝦餃咧，不過不失啦。如果作為遊客嘅話咧，會有少少唔係 sorry 調轉咗。如果係本地嘅老茶客咧，可能會有少少失望啦。咁但係如果係遊客咧，我覺得你哋應該會滿意啊。因為考慮埋價錢啊，各種你翻到嚟唔食蝦餃點得咧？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啲咁樓下都有啦，隨便邊食得到咧，係會有少少失望嘅。鳳爪咧，啱先我試過味啦，幾好。通常鳳爪啊，即使退一萬步，佢真係去攞貨都好啦嚇。佢調味通常都係餐廳自己嚟處理嘅大多數，而且咧好似呢啲咁嘅茶樓咧，呢啲根本唔叫茶樓，呢啲叫飯店。之前同大家都講過，老婆亦都好多次提及呢個事情，就話通常有自己大廚房嗰啲飯店咧，飲茶都唔會太差。嗰嚿咬過我唔係 show 俾大家睇啊，炸得夠入味，炸得夠蓬鬆，咁咧肯定唔會話有嗰啲雞腳味啊嗰啲冇嘅，冇可能嘅。調味咧亦都唔話好油膩，呢個我好中意啊。同埋咧少少辣咧，最初我以為係多此一舉啦。但係慢慢都諗唔到咧，其實啱啱好，佢唔會話搞到好辣好辣。有時候辣嗰頭咧，大佬我哋廣東人即係頂得順啦，我頂得順啦，啲順德人都頂唔順啦，係咪先？笑死人咩？又幾好喎，有少量嘅蒜蓉啦、豆豉啦、小米椒啦，樣樣夾埋一齊，真係幾好喎，嗬！而且食多幾隻都唔會覺得好油膩。如果同啲親戚朋友嚟掃順德咁啊，鋪都係食小食，又或者燒鵝，梗係想轉下口味啊嘛，鳳爪咪好啊。嗱，點解呢兩款點心要一齊食咧？係有原因嘅。接落嚟試下呢個XO 醬炒蘿蔔糕啊、陳村粉呢啲我好中意嘅，因為我好中意 XO 醬，但係暫時睇上去咧，呢個 XO 醬唔係好多。咁咧有個地方咧就真係忌愛油痕啊，落得少又唔夠味，落得多咩又好似攞油浸咁。咁啊至少呢個唔會攞油浸嘅。XO 醬咧我最中意咧就係佢炸過乾瑤柱同埋蝦乾啊，佢都有食到嗰種味，又唔會好油膩。嗱，呢個係意外驚喜喎，真幾好喎。同埋咧，我好怕咧陳村粉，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陳村粉嘅，好怕食陳村粉嗰種咧，佢冇整開，然之後咧一條就咁長，一抌到口，因為一份陳村粉3條到就夠飽喎，咁啊3條咁好似叫麥倫吞棗啊，啜一聲抌咗口，咩都未食過，咁啊食飽。佢呢個咧就簡單有切碎過，咁樣夾住，一路食嘅時候咧，每一件都可以食得到嗰啲乾瑤柱啊，同埋蝦乾嗰啲香味。如果你話先頭嗰個蝦餃咧，唔好講失望嚇，唔好講人哋失望，即係冇驚喜咧。呢兩個咧，尤其係XO醬陳村粉咧，超有驚喜，係幾好。咁如果佢想再做好啲，或者叫啱我心水啦，唔好講做好啲，少啲紅蘿蔔絲，多啲呢啲黃芽白啊、雜白菜啊，咁就會好啲。咁但係咧如果有啲紅蘿蔔紅紅地，又有好嘅啫啊。咁同埋佢下邊啲油都唔算話勁多嘅，真係幾好啊！咁啊，一路食陳村粉，一路食鳳爪，正啊！咁你打包翻嚟仲可以夠食啊！嗱，食飽飽之後咧，我話帶大家喺樓下呢度睇下風景先，睇下啲附近環境啊，各種嘅。咁因為咧，始終呢個順德又唔係舊城區嗰啲咧，就唔似話翻到廣州老城區咧，你係周圍行，因為附近咧都係一啲住宅嘅，咁所以咧離地站會比較遠。之前都講過啦，順德嘅公共交通工具咧
你係千祈唔好嘗試去試佢，因為順德咧好多人都揸車嘅，咁啊公共交通咧就並不是太發達嘅，即係巴士啊簡單啲嚟講，千祈唔好去考慮話我坐部咩巴士先，即使有都好啦，佢會好耐先嚟一部嘅，咁啊大家呢一點要注意，所以咧大多數都係打車啦。我食飽飽，最終埋單咧87蚊，咁啊冇打折嘅啦。頭先我喺個餐廳門口咧睇見咧，原來房間都有打折喎，咁奇怪嘅啦。不過唔好理佢啦嚇，最緊要食得開心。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酒店啦。喺餐廳出嚟咧都有電梯上去嘅，咁啊就喺呢度咯，幾舒服嘅喎。個名咧好似唔係好出名啊，其實我都未聽過佢嘅酒店嘅牌子，應該唔係連鎖嗰啲嘅，應該當地嘅酒店嚟嘅啫。係咁樣啦。喺呢度上去咁啊，係酒店嘅位置咯，幾方便嘅喎。大堂又咁大，而家咧已經係9點半嘅啦。咁啊，呢條路越嚟越旺咯喎，唔似啊啱先我停車嘅時候。順德咧做餐廳大啲嗰啲啊，細嗰啲唔講啦，一定要有一個好大嘅停車場啊，就好似呢度咁啊，好多人嚟飲茶咧，尤其當地人啊，大多數咧都係揸車嚟嘅，冇停車場咧，佢啲生意係好難做嘅。咁佢哋呢度叫黃金商業廣場啊，呢度有芷若禮啦，24小時飲茶，台灣牛肉麵啦又有啦，咁啊再行前少少，仲有一個先頭我講嗰個叫新天然居嘅茶樓嘅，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就會去嗰個華僑城啊，即係個遊樂場咧，有摩天輪嗰度咧，嗰度睇睇嘅。咁睇下嗰度有咩玩，咁啊即係機動遊戲我肯定唔玩噶啦。咁但係會唔會有好嘢食咧？因為我睇過有啲資料咧話嗰度都幾多好嘢食嘅。咁啊趁住而家咁早，帶大家過去睇下。咁萬一如果嗰度啲嘢食唔掂嘅話咧，可能會再過翻去金寶上街嗰度。注意你4個同學都是有人排隊7折啊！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咧，我又嚟到呢個應該機動遊戲嘅地方啦，玩叫順德歡樂海岸 Plus 嘅。咁係咩咧？係華僑城集團啊嘅一個項目啦。咁啊，其實最主要係賣樓嘅啫。咁當然都會有機動遊戲玩嘅。小朋友咧嚟到呢度放電係最好啦。我見到有呢個轉啦，畏高症患者必備啊，又或者前邊有個咁大嘅摩天輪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同老婆揸車經過附近啊，都會見得到嘅。咁啊，今日係星期3嚟嘅，即係春遊的日子啦。啲小朋友咧嚟到呢度玩得好開心。咁同埋仲有個事情咧係咁嘅，華僑城呢個集團咧嗰啲機動遊戲咧，應該喺花都有一個嘅，咁但係咧就免費入場嘅，玩嗰陣先需要錢嘅啫，喺門口咧就已經寫晒價錢㗎啦，又有嘢飲啦，又有呢個叫加勒比旋轉風呢個咁勁嘅噃。哇！啲小朋友玩到好開心啊！而且喺度買下嘢飲啦，小朋友喺度放電啊，超正啦！咁啊，前邊仲有好多機動遊戲嘅，不過只不過咧，我咁啱經過去睇下嘅啫。核心重點咧就喺隔離，先頭我哋停車嘅樓上嗰度咧係一個美食城，只不過而家太早啦，佢哋未開門。又有旋轉木馬啦，前邊又有手信店啦，過水啦，或者係呢個土耳其雪糕啦，超開心喎！咁同埋又有動物同大家玩啦。如果咧一家幾口咧嚟到順德遊玩，呢度咧係冇咁近中山嘅，會更近廣州嘅，咁啊過嚟都好方便嘅。其他嘅主題公園一樣咧，佢哋呢度嘅餐廳其實就唔算好貴啊，10零蚊一杯檸檬茶啊，又或者係葛根水啊都有。可能時間太早，佢未開門嘅啫。甚至乎前邊仲有牡丹樓喎，又或者哇坐住呢個咁樣遊個公園，夠晒開心啊，腳都唔使用啦。
我行咗幾分鐘，發現有個小問題咧，就係譬如麥當勞又冇開門喎，究竟係點解咧嚇？奶茶鋪啊、檸檬茶鋪啊有開門，又或者呢啲小食店咯。咁呢邊又有牛雜食嘅，都係呢啲連鎖式嘅餐廳啦。係開心嘅，小朋友玩得。前邊仲有摩天輪添，我想過去睇下摩天輪幾錢啫。咁與此同時咧，呢度嘅樹蔭都係夠嘅，大家如果夏天翻到嚟又唔會太辛苦咯。我哋嚟睇到呢度咧，咁已經知道咩價錢啦嚇。單項價嚟嘅呢個係，最貴摩天輪99蚊，雷神之鎚35蚊，加勒比旋風35蚊。咁其實價錢又唔算話勁貴咯。摩天輪梗係貴啲嘅啦。與此同時咧，你係可以揀套票嘅。成人票160蚊，如果係話都幾複雜喎，暢遊咁應該係可以玩晒所有項目吧，160蚊嘅喎，咁又合理嘅喎。或者親子票啦，如果一家幾口嚟到355蚊 ，OK 啊。暢玩項目嘅咧，350蚊啊，一家3口玩咁咧。摩天輪只限玩一次，其他嗰啲你玩幾多次都得，只要排得到隊就得㗎啦，幾好喎！又可以喺度食啲小食，甚至乎過去對面嗰度咧，仲有好多嘢食嘅。呢度仲有婚姻登記處喎，即係個摩天輪上邊見證呢個愛情係嘛，幾好啊！呢度基本上同大家睇過啦。咁我會過翻去隔離嗰度，等啲餐廳開門睇下有咩好嘢食。食我就應該唔會食㗎啦，或者小食啊、雙皮奶嗰啲試下。最後咧，我應該再會翻去清輝園嗰邊嘅。上翻嚟呢度之後咧，見到好多長者影相喎，唔係佢哋都要玩機動遊戲咩？唔係，呢邊咧就啲小朋友玩機動遊戲摩天輪，呢邊咧就係順德美食。點解佢哋要影相咧？因為有咁靚嘅湖景啊！如果各位翻到嚟呢度遊玩，我認為咧最好你就可以港車北上。揸車上嚟喺順德揸車咧係一件好暢快嘅事情，完全唔似廣州老城區。廣州老城區大家都見啦，我幾好會揸車，好少唔好講冇，即係尤其西華路嗰啲冇必要。但係嚟到順德咧，揸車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如果你話你點港車北上，我車都冇辦法北上咯。咁梗係坐城軌啦，選擇容桂站。咁如果喺容桂站咧揸車嚟到呢度，就係15分鐘嘅啫，咁去到容桂站已經係可以坐城軌去到廣州南站，去邊都得啦。至於呢度附近咧，當然都係會有酒店嘅，但係咧就會比先後我哋飲茶食飯附近嗰啲咧就價錢會比較貴嘅啦，就係呢兩間。位置喺邊咧？第一個就係前邊呢叫吉子水晶酒店，400蚊一晚，或者呢一度佛山南夕假日酒店，我哋暫且叫假日酒店啦嚇，459蚊一晚。我俾到大家嘅建議係住翻大良附近啦，譬如話先後我哋飲茶嗰度樓上嗰啲啊，又或者再遠少少。去翻到大圍宮附近啦，都有全季酒店，咁嗰邊嗰啲價格咧就比呢度相宜得多。當然你要視乎實際情況啦。如果你話嗰爭百零蚊冇乜所謂啦，行咁遠我都唔想行。尤其如果人多嘅話，有幾家人啊，咁其實我建議住翻喺酒店樂園呢度都係唔錯嘅。如前邊咁又會有好多美食啦，見到啲人行下去，只不過咧而家呢個時間只係10點半未開工嘅啫。即使咧喺呢度揸車去清輝園，大家睇下，只需要16分鐘，咁係咪好快咧？基本上你可以講係想行就行都得㗎。嚟到呢度玩覺得都玩夠啦，想去嗰邊食小食，去到清輝園。
慢慢食下外邊嗰啲牛雜啊，然之後行過去金榜上街啊又得。咁啊，清暉園同金榜上街用步行嘅方法咧，大概係30分鐘就過得到去，而且沿路咧你仲可以經過華蓋山啦、棧道啦，咁喺上邊睇下風景，燒下食啊，等啲小朋友放下電啊，都係唔錯噶嘛。咁大良呢度咧，最值得玩咧就係呢幾個地方㗎啦，咁喺附近都集中晒嘅。至於各位話，如果打車都唔想打，要坐地鐵，咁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就叫做歡樂海岸順德歡樂海岸地鐵站。佛山嗱，呢度叫佛山啊，佛山地鐵3號線。咁喺呢度咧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啊。咁啊，甚至乎坐住呢條線路咧，你係可以一路去翻到區榮北路啦。再遠啲，仲可以去得到鐘樓，即係呢度民信老鋪清暉園附近啦，好方便啊，2個地鐵站啫。喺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要去廣州南站揸車，我講緊係30分鐘。咁啊，打車我估計，因為每個時段都唔同啊，可能40-50蚊點都夠㗎啦嚇。如果用公共交通工具咧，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啫。但係時間就當然會長啲，1小時30分咁就可以去得到廣州南站。我強烈建議大家打車嚟，唔得咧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唔係太好啦，即係巴士。但係咧地鐵就勁啦，喺呢度如果好似我先頭所講要去廣州南站1小時30分，一路坐到去北滘公園，又係另一個好玩嘅地方啊！然之後咧再坐，即係換言之咧換成1次。咁就可以去到廣州南站㗎啦。咁好啦，我坐多一陣咁啊，去前邊呢度睇睇有咩好嘢食，俾啲介紹大家。咁啊，最後一個環節我應該係會翻到去清暉園嗰邊嘅嚇。11點餐廳未開門，咁我附近刮下啦。原來咧呢度有個博物館，不過好老實講裏邊冇咩睇嘅。咁但係重點咧就係原來喺博物館隔離嘅。呢度係個公寓，咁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唔想行咁遠，喺呢度住酒店、住公寓，講清楚係公寓啊嚇，咁樣嘅喎價錢啊，雙床房85蚊咋。咁如果係譬如我哋一家3口咁揀呢個雙床房85啫喎，幾好喎嚇。咁啊，即使我揀到最貴嗱，所謂揀最貴咧，就不要選呢啲，呢啲咧係包括埋遊樂場嗰啲門票嘅，咁啊85蚊，又或者嗱呢個貴少少106蚊，而且咧公寓有個好處咧，佢前台係有哥哥喺度，唔係嗰啲個老細咧喺湖南嘅，其實咩佢係打電話叫你喺邊度抄條鎖匙嗰種嘅，其實係接近酒店式嘅管理嘅。咁公寓喎80幾蚊100蚊啊，我算你嗱，大家再拼上啲睇下，係咁樣嘅喎，好似幾好喎。咁而且咧樓下仲有便利店添，好方便啊。咁而且喺嗰度一步之遙過去咧，就係嗰啲餐廳啦。大家見到嗰啲師傅咧，未夠鐘開工喺度啡粉門口坐下咁，幾好啊嚇！你對機動遊戲好感興趣，因為一家幾口嚟玩，梗係帶埋小朋友，梗係想去玩機動遊戲啊嘛。喺呢度行過去10分鐘啦，咩都到。院係好大嘅啦，但係咧，如果你住喺呢個公寓度咧，有個好處係咁嘅。喺呢度行出去一步之遙就係外邊馬路嚟㗎啦。咁如果你係要喺度打車過去任何地方啦，順德都唔使行好遠嘅啫，喺呢度行過去就係我邊車來車往，既可以喺度住酒店400幾蚊，咁肯定係會服務好啲嘅，又或者住公寓性價比之王100蚊啊，都唔好講話住4個人啦，揀間房好似先頭嗰啲80幾蚊，就算如果唔係望外邊望湖，比較100蚊就可以住到咁嘅酒店，一家3口甚至乎4口住晒喺裏邊。幾開心嘅，又有便利店落嚟買支啤酒上去啤一啤又得，喺上邊落嚟買份早餐食下又得。咁如果唔覺得冇理由食便利店早餐你就可以嚟呢邊開始你嘅美食之旅啦。呢度咧就已經係食早餐嘅地方嚟㗎啦，應該係食腸粉點心嘅，係咪？
一步之遙，你係唔食腸粉點心，行翻過去隔離叫順豐街，咁啊整個美食中心咧就圍繞晒喺呢度噶啦。咁因為而家咧啱啱夠11點啊，加之咧今日唔係一個節假嚟啊，所以咧遊客係會少啲，但係其實咧比我想象都要多啊！大家睇見啦，唔係嗰種完全冇人嘅，甚至乎你落到嚟啊，仲有星巴克貼啊，又或者有開門嘅麥當勞。不過外邊咧就係先頭我所講話咧。主幹道啦啊，即係喺度打車去其他地方遊玩都得。對面仲有米粥啦，我記得喺佛山啊嶺南天地啊都有呢個餐廳嘅。咁海鮮粥底火鍋咯，即係點講咧？就係貴啲嘅，我哋去粵陳記嗰種啊。咁啊一碟碟自己攞，咁啊攞啲蝦啊、扇貝啊、牛肉丸咁咯，咁啊仲有雪糕免費、粥底免費，原碟5蚊，橢圓碟10蚊，睇嚟都唔會好貴，咁應該係貴過粵陳記嘅嚇。咁甚至乎仲有呢個金絲牛肉餅啦，而家未開門啊嚇，但係其實幾好食㗎，我食過一次。入到嚟呢度嘅夾公仔，小朋友中意喎，又可以夾下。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嗰啲餐廳嘅所在地啦。睇見個牌坊幾靚，咁始終咧都係大集團啊。咁雖然而家房地產就肯定冇以前咁火爆啦，但係咧始終都係大集團。咁啊深圳嘅公司嚟㗎嘛，咁啊都做得幾好嘅。呢度又有飯食啦，咖喱雞肉飯啦，而且唔會話有嗰種好逼夾嗰種感覺嘅。咁啊前邊又有賣下啲小零食啊，小許同學，如果我冇記錯啊，而家係咪我唔知？佢最初咧呢個小許同學咧，其實優之良品旗下嘅一個賣零食嘅地方嚟㗎。咁啊對品質都有保證啦。而家有冇剝離咗我唔知嚇，但係最初確實就係由優之良品開始做嘅一個牌子啦，係啊，嗰度都仲會寫住啊優之良品旗下品牌，咁寫得咧就應該係㗎啦嚇，唔係人哋告鬼你㗎嘛。甚至乎啊，呢度又賣下啲飾物啦嚇，嗰啲環保袋啊，隔離呢度又有滿記甜品啊，係咪嗱有開門㗎嚇？因為已經夠11點㗎啦嘛。似乎咧喺呢度入去咧，仲有商場啦，賣下體育用品啊嗱，必勝客都有啊。不過斷估冇理由大家嚟到順德去食必勝客啊嚇，應該係唔會嘅。咁裏邊係賣衫啊嚇 ，Nike 啊各種都有，有得 Nike 一定有 Adidas 㗎啦。嚟咧就核心部分啦，有紅豆糕，應該差唔多會開門㗎啦。咁啊呢個係食，我估係飲咖啡吧嚇，我估我冇做啦已經。呢個未夠鐘開門嘅順德大排檔啦，師傅喺裏邊就準備中啦。咁有咩食咧？碟頭飯15蚊啫喎，咁啊唔貴喎。嗱，如果你話哎呀都想唔好咁大使費嘅，18蚊係咪？再加個湯，再加個菜，你3個人4個人100蚊都唔使，咁食到滿心歡喜嘅啦，幾好啊！我覺得順德嘅名手信啊，歡謝倫教糕又有啦，呢個順德名小食叫博聖堂功夫茶餐廳又有啦，睇下咩價錢先？就喺呢度真唔貴喎，順德雙皮奶15蚊一碗，喺景區啊，講清楚先。魚皮角28，咁啊仲有牛腩麵35，合理啦嚇，應該只能講係。咁啊裏邊嘅環境就係咁嘅。似乎呢度仲有賣嗰啲西式包點嘅喎，好似呢個咁啊，一杯嘢飲，一個草莓嘅 cake 咁咯，士多啤梨 cake 咁加個美式46蚊8毫，可以好優雅咁坐住喺度飲檸檬茶啊，飲咖啡咯。檸檬茶就18，又或者經典美式18，合理我認為。仲有泰國菜都有喎。咁總體上咧，睇上去價格都唔算話好離譜嘅，好似呢個咁啊，168蚊套餐，咪一人份啊，又有椰青，又有泰國菜咁嘅喎。似乎對面仲有呢個好
出名，喺廣州都唔多，我記得應該得2間嘅書店啦，裏邊仲有飲咖啡，一路睇書一路飲咖啡，超優雅啦。咁越行咧就越多嘢睇啊！嗱，首先呢個位置咧就見到一個牌坊，係可以過翻去玩機動遊戲嗰邊嘅。咁啲小朋友喺嗰度玩完機動遊戲，嗰邊啲餐廳冇開，你咪過嚟食陳村粉咯。嗱，呢個皇君記又有啦。啲咧順德嗰啲餐廳咧，佢哋係好願意將啲餐牌啊寫喺門口啊，即使價錢唔係佢哋最大嘅優勢都好咧，即係入去食嘢嘅客人咧，唔會話盲摸摸入到去唔知點辦。呢度係飲茶嘅，雙皮奶15蚊一碗。咁啊，鳳爪26合理啦，咁啊仲有陳村粉啦，呢個25蚊啦，最經典嘅陳村粉嗰度，個撈魚皮啊、蝦餅啊一應俱全，超舒服咁嘅喎，環境幾好啊嚇，唔會話有順德菜嗰啲老字號餐廳嗰種好逼仄嘅感覺啊嚇，咁啊繼續往前行咧，仲有幾間嘅，因為先頭咧我係冇經過呢一段㗎。我行咗另外一邊嘅，發現原來呢邊都幾多餐廳喎，係啊，有甜品啦呢度啊，呢個係椰皇燉奶35，薑撞奶16，雙皮奶15，咁啊合理啦。如果翻到去金榜上街11、2咯嚇，不過冇開門喎。再往前行咧，仲有咖啡店啦，不過好似關咗門嘅喎嚇。咁啊，呢度行入去仲有商場啦，先頭都講過，就有周大福喎。咁啊，講明咧，佢哋嗰啲商場啊，唔係話但求將就有開就得㗎啦，大家明啦嚇。呢度係食鴨肉粉嘅，我估嚇嗰啲灌湯包，咁真係幾好喎。呢度有潮州菜啦，不過好似有啲餐廳佢冇開門，因為成日未夠鐘咧。呢個我覺得佢應該係冇開門嘅。再往前行，見到前邊又有一個便利店，又喺呢個主題公園裏邊咧，便利店都有2間，71啦，真係犀利喎！仲有賣檸檬茶㗎啦、奶茶㗎啦，呢啲咧小食啦，同埋咧呢度又比較有趣咧，係可以帶埋啲狗狗嚟玩㗎，無孩子專屬出入口，幾好啦！咁至於呢度咧，仲勁。燒鵝啊，古法燒鵝現場做，咁啊就買完一份咧，就可以坐喺隔離呢度食嘢㗎啦。蜜汁雞翼10蚊一隻，蜜汁雞髀15蚊一隻，合理啦。我咧其實即架車停咗喺呢度樓下嘅，之後停車嘅時候咧，我發現呢個叫休息坊嘅地方啊，係好多佢啲廣告嘅。咁我估佢應該係嗰啲桑拿蒸雞，即係一個盤裏邊咧，咁啊擺曬啲雞肉啊喺裏邊咁樣嚟蒸住嚟食㗎啦。睇下先，完全正確啦！哇，幾豪華！嗰啲大蝦擺咗喺中間蒸，咁佢自己會有個時間校好咗，蒸1分鐘咁啊開嚟食，夠新鮮啊嘛！但係咧就未夠鐘開門嘅嚇，又係喺隔離嗰度入㗎嘛應該，但係都唔重要啦嚇。咁啊再往前，大家睇下係咪都仲有好多餐廳咧？呢度甚至乎仲有賣車嘅添。咁啊再往嗰個方向過去咧，又係主題樂園啦。咁我哋唔會再往嗰個方向行㗎啦。咁啊仲有呢度有一飲茶嘅，先頭我上到嚟嘅時候咧都見到啊，呢個飲茶價錢都唔係太貴，我啱啱先簡單睇過嚇。呢度有寫嘅嚇，呢度係啦，呢度。橋城人家咁啊蒜蓉粉絲蒸生蠔38蚊半打，又或者係飲茶9點鐘到2點半，茶點正價菜品75至咋，係咪？每日特價菜式有好多，唔一一細數。橋城人家就係呢度。咁啊嚟到而家呢度基本上同大家睇過㗎啦。咁啊我咧就會翻落去攞車，而家咧就過去嗰個叫做清暉園嗰邊，講到後邊啦。咁我好想試嗰個偉記牛雜嘅。咁如果試唔到咧，就再睇下有冇其他好嘢食啦嚇。因為咧平時我哋去到同老婆去到清暉園咧嗰度咧都係逼爆人嘅。咁啊唔知今日點啊嚇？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我要揾翻個停車位先得啦。嗱，呢有個地方咧係咁嘅，不過雖然可能大家未必會咁做啊嚇。嚟到順德咧揸車咧，盡量唔好停地下停車場啊，因為好大咧，揾到你癲。咁啊，而家我都唔知喺邊度入去。
咁啊最好咧有一揀咧就停露天停車場啦。我呢度仲有腸粉粥鋪嘅喎，真多嘢食。我諗喺度玩幾日都夠。10零分鐘車程咧，終於又嚟到清暉園附近啦。咁啊呢度咧多好嘢食啊！呢度咧已經有牛雜食嘅咯喎。清暉園咧繼續往前行就到嘅啦。咧我就將車停咗喺後邊嗰度。咁鐘樓站啊，鐘樓地鐵站上邊咁啱有個停車場，仲有得充電添。咁我梗係停喺嗰度啦嚇。不過咧就好似充電冇免費停車，不過啲都冇所謂啦嚇，費事停路邊俾人抄牌啊嘛。鐘樓地鐵站出嚟一直往嘅前面見到便利店嗰方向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華蓋路步行街嘅。咁你有2個方法入去嘅。其實呢個方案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你直接打車就打到去鐘樓站。咁然之後咧就沿住呢度喺呢度入去步行街又得。咁啊今次咧我就嘗試喺呢度行入去啦，其實都一樣嘅啫嚇。咁如果你要去金榜上街，其實呢度會更近嘅。即係咧喺地鐵站嗰度出嚟咧行去轉右，咁亦都可以嘅。唔得啊多少食啦，咁啊牛雜亦都係好多嘅，對面又有啦。咁啊因為而家旅遊業興旺啊嘛。好多嗰啲小食店咧，成日新開又有，呢個叫應該係石雪糕、井澤冰甜，好後生喎嗰啲鋪頭。隔離咧就叫細妹五香牛雜。如果平時到工作日嘅話咧，過到嚟呢邊停車就哇好辛苦嘅。咁而家就梗係會方便好多啦，譬如好似呢度咁咧。順德呢度咧停車係比較有趣，唔似廣州。如果廣州咧，譬如話喺廣州想話喺步行街北京路咁啊揾個停車位，係攞命啊！真係貴又冇咁啊。但係順德呢邊咧就好啲嚇，亂停又得啊！我都試過啦，節假日咁又或者係俾錢咯，5蚊6蚊一個鐘。我哋繼續往前行咧，就已經去到步行街㗎啦。咁啊呢邊有啲韓國烤肉喎，又有體育用品店 Adidas 喎，金利來都有喎。咁呢邊就肯定係冇清暉園門口咁熱鬧㗎啦。俾個推薦大家，之前我都嚟飲過呢個葛水㗎啦，真係幾好嘅，可依葛水。之後呢度又有個便捷酒店嘅喎嚇。咁啊，我住過嘅，應該喺唔係喺台山住過嘅，都唔錯嘅。佢哋呢個牌子，咁睇下咩價錢先。哇，經濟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到咧？173蚊啊，係咪？咁啊，大床房173，即使係冇早餐大床房188。最貴係最貴啊！商務雙床房都係245啫喎，都幾好喎。嗱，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唔想好似先頭咁，我哋住喺嗰個商場大機動樂園裏邊嘅話咧，連嗰度都唔貴，咁啊過嚟呢邊住。因為點解咧？喺前邊就已經係步行街嚟㗎啦。咁咧前面見唔見到呢個塔咧？其實喺呢度往右轉咧，就可以去得到華蓋山啦，應該叫做咁啊，可以過去華蓋路過去金榜上街嘅啦。除咗小食以外咧，好多都係賣衫嘅鋪頭嘅，但係賣衫我就強烈唔建議大家買啦，真係要買你翻上下九啦，真係好笑。當然啦，其實都不乏一啲大牌子，譬如話耳順啦、特步啊呢啲國際知名嘅牌子。咁嚟到呢度已經係步行街嚟，車係入唔到嘅。呢度叫馬地巷，咁啊再行前少少，呢度就華蓋路。咁喺前邊往左轉咧，就可以去得到清暉園嘅啦。行過去唔會太吃力嘅。如果住嗰個酒店嘅話，路上咧亦都可以揾到不少嘅餐廳啦。譬如前邊又有食雙皮奶嘅啦，係咪呢邊咧？sorry 唔好意思，應該係呢邊先啱啊。咁啊，即係嗱，有路牌寫住華蓋山棧道，咁就啱嘅啦。一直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華蓋山啦。過去金榜上街啦，同埋清暉園嘅。咁
如果去到節假日咧，嗰啲小食店啊，即係唔係呢啲位啊，前邊咧有幾個小食店咧，佢就會將啲台擺喺騎樓底下邊，咁然之後咧就俾啲食客就坐喺度慢慢欣賞美食嘅，就從呢度開始。因為今日唔係節假日啊嚇，所以應該都冇開門喎嚇。咁呢幾間咧，如果你睇你自己喜歡咯，都可以一試嘅。咁呢度行翻出去咧，就已經係華蓋路嚟㗎啦。然之後喺前邊有架貨車停住呢個位咧，咁就可以上去華蓋山。當你食到好飽，好似我而家咁嘅話咧，就上去華蓋山行下，行完之後咧，消化完一個再食過。過咗華蓋山斬到呢度咧之後咧，就開始見到嗰啲餐廳咧，你就有揀得落手啦嚇，我可以咁講啊。譬如話崩沙店啦，買啲手信翻去啦，李希記喺前邊呢個武漢咩後邊咧，仲有雙皮奶鋪頭啦，又或者前邊大家都應該見到啦，歡姐倫教糕啦。可以揀下呢個民信老鋪啊，食嘢啦，裏邊已經坐咗好多人，係咪？到呢度咧，當你見到呢個民信老鋪之後咧，就知道已經進入清暉園嗰條路㗎啦。咁所有好食嘅小食店咧，都喺晒後邊呢度嘅。咁你會花費你大量嘅胃容量咯。嗱，好老實講啊，大家都睇見啦。呢啲服裝牌子咧，其實我都唔知講一次㗎啦，即係真係幾嘅令人失望啊！好在順德嘅美食咧，就真係全國人民都知道，所以咧先至唔會變成好似上下九咁樣嘅啫。呢啲咁樣係嘛？我都唔多講啦。至於呢邊咧，就民信老鋪，仲有博物館嘅上邊，咁可以帶啲小朋友過嚟睇下啦。又有小朋友嚟睇博物館啦，係咪？我咧係想去前邊個偉記嗰度試下嘅牛雜嘅，睇一檔多人先嚇，我哋行埋過去先。啲小朋友過嚟食雙皮奶啊嘛，幾開心。甚至乎呢啲陳轉粉鋪頭啊，其實都揀得落手㗎，唔係咁差㗎咋。又或者前邊呢嘢新開呢個順德婆，好似新開嘅喎，呢個係。如果咧你買咗雙皮奶咧，就可以坐喺呢度食咯，先嚟嗰度。有啲魚皮一哥啦，可惜我就想食牛雜就唔揀佢啦。去到節假日咧都好多人㗎。如果各位觀眾唔係節假日翻到嚟咧，真係強烈建議大家入去試試啊！呢幾間魚皮都係唔錯，因為我上網查咗資料嘅。同埋如果你哋喜歡飲檸檬茶，有時候啊，如果食嘢食得飽飽滯滯，咁其實飲少少都不妨嘅。你叫佢唔好落咁多糖嘅啫嘛。呢個檸檬茶。於我想食嘅牛雜咧，就喺前邊嘅偉記。兩杯可以送一個袋子。到前邊咧就已經係清暉園㗎啦。咁各位觀眾如果翻嚟遊玩咧，你可以好似我咁啊，去到鐘樓站落車咁啊，然之後行過嚟啊，唔好好似我咁兜路。其實唔好遠嘅啫嚇。炸豬肉啦，龍眼炸豬肉啦，呢度又有賣青金㗎啦，腸粉鋪啦，咁偉記牛雜檔咧就係嗰度啦，咁鬼多人咯喎，應該揾位係比較麻煩㗎啦，應該係冇位㗎啦，就過去睇下先啦。五香牛雜30蚊一份，細份30，大份50，我要一份細啊，有位嘅原來係。好彩啊，有位。如果係節假咧，門口行過都要俾地啊，試下啫。啲牛雜咧睇住係老細剪嘅，咁樣食落去咧，應該就係老婆細個所講咧，有落花生醬嗰種味，咁炆得係夠腍嘅，而且部位咧絕對唔會話俾啲好差嘅你，呢啲牛孖筋都係有嘅。咁下邊咧當然係會有麵筋啦嚇，咁都係好正常嘅。
仲有肚啦、腸啦，呢個係唔知咩部位咧。上次好似喺澳門試過有嘅，30蚊呢個價錢又合理喎。佢細個食牛雜咧就1蚊串啦，依家就梗係冇可能啦。當時啊冇咁多牛肚喎，牛肚貴價貨啊嘛。咁而家就賣貴咗啊！正常啊，我講細個1985、86啊，90年代之前啊，咁啊1蚊1串5毫嘅，咁啊而家30蚊碗都合理嘅，亦都幾好嘅，唔會好似好千篇一律嗰種感覺。有時候我哋喺廣州咧都唔係咁容易揾得到，一唔係好鹹，我最怕鹹嗰種，我寧願你滿味，或者部位少啲都好，千祈唔好鹹。呢度唔會食個牛雜裏邊咧，我又係唔係好中意有肚嘅，因為佢呢度有嘅。點解唔中意肚咧？細個我講，因為好韌啊，佢會做得呢肚咧20蚊就㗎，堪比上次我哋喺澳門食到嗰啲。我冇記錯，澳門係65蚊一碗咯，不過嗰度係官也街啊，呢度咧就華蓋路，都係好食嘅。總體上，我對佢嘅評價都係好高。哇！嗰啲牛筋先好味，佢炆到好腍咧，同埋唔係話好多筋啊。咁啊食起身咧，好似食一嚿啫喱咁嘅喎。咁同埋咧，啱先我又食過蘿蔔啊，邊有蘿蔔㗎？係煮得好腍甜啊！揾唔翻添，已經冇蘿蔔啦。強烈建議大家，如果你個胃容量夠咧，叫多份淨蘿蔔，真係好食嘅。哇！好似食啫喱咁。我又食飽飽，果然不錯。嗱，用好挑剔啊！我講清楚，係好挑剔嘅目光去睇咧，佢有2個地方唔係好夠，就係第一佢冇牛肺啊，咁啊呢個係我問題啊，可能佢有我唔想叫。第二咧就係啲麵筋浸得腍咗啲，咁啊跟住佢浸住喺下邊啊嘛，係咪？咁啊也就僅次嘅，但係都好食嘅，而且份量夠多，30蚊啊食到你飽嘅。咁可以行完清暉園之後咧，過嚟呢度食。如果你覺得節氣又可以啊食下龜苓膏啦，甚至乎河衣葛水啦。我應該要買一次。我又買咗支葛水飲，好過飲汽水啊！哇，到熱天咧飲呢啲咧清熱好啊！嗱好啦，咁啊就每一次嚟到順德咧都係滿載而歸啊，講個肚啊食到好飽，好滿足。咁啊，我相信下次都係嘅嚇。話唔定過幾日同個老婆又去過嚟呢邊嘅，到時再講啦嚇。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都係時候揸車翻廣州啦嚇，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咁對我支持係好重要，你哋對我支持係好重要嘅。咁多啲翻嚟玩啦，順德清暉園好好玩。